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咧我哋嚟個牛豐天然嘅營銷中心，咁接到開發商呢一個通知咧，就搞緊一波促銷優惠嘅，咁咧單價直接係降到我哋嘅10,888，係嘛？現樓大正送交付噶，咁咧依家咧我哋買嘅積數咧就係我哋86方、88方嘅3房1廁，同埋我哋105方嘅3房2廁嘅，咁啦，依家咧我哋就喺我哋嘅中山主幹道博愛路旁邊嘅我哋一個營銷中心，咁呢條路咧，我哋揸車咧10分鐘到15分鐘咧，可以去到邊個位置咧？可以去到我哋一個紫人天鑽啦，富日城 Top 啦，仲有我哋嘅紫馬嶺 CBD 啦，仲有咧仲有我哋嘅人民醫院同埋我哋嘅博愛院嘅。咁咧由我哋嘅呢邊方向咧開過去嘅話咧，就係到我哋嘅呢一個深中通道嘅出發點噶啦。咁啦，依家咧我哋呢個樓盤搞緊促銷優惠啊！咁我哋而家就帶大家嚟睇下上邊嘅我哋嘅示範單位先啦。好啦，入咗嚟我哋嘅小區園林，咁我哋可以重點介紹下我哋嘅小區園林嘅開發商咧，耗資5000萬打造咗我哋呢個水景園林啦。咁除咗我哋水景園林之外咧，我哋依家揸車10分鐘到達我哋嘅金鐘湖公園，濕地公園嚟㗎。咁咧基本上可以滿足我哋嘅日常嘅休閒活動噶啦。咁除咗我哋嘅園林之外咧，講翻我哋交通。咁我哋交通來我哋嘅呢一個香港，沿住我哋嘅深圳灣口岸，就嚟到我哋呢一個所在嘅呢個樓盤，大概揸車50分鐘就到達我哋呢個啦所在位置噶啦。如果你又唔想揸車嘅情況之下啦，開車大概係或者係搭車8分鐘就到達我哋個 Coco City。Coco City 樓下咧，每日有12個班次係往翻我哋中香港嘅太子啦、荃灣啦，係嘛呢啲地方嘅，咁咧就基本上滿足我哋嘅日常嘅交通需求噶啦。咁啦，依家我哋上去睇翻我哋嘅呢一個所在嘅示範單位先啦。上到嚟我哋16樓嘅示範單位啦，咁左手邊同我哋右手邊咧，分別就係我哋86方同我哋88方嘅3房1廁，仲有我哋嘅105方嘅3房2廁噶。咁樣我哋重點介紹翻我哋嘅88方，亦都賣得最火爆嘅戶型3房1廁。咁咧，我哋入嚟咧係開發商自帶一個防火門，3星嘅智能門鎖，仲有我哋嘅智能嘅膠錶，都係開發商送俾你嘅。咁啦，呢入邊咧係我哋開發商做有一個呢個創意空間啊，係設計咗一個呢一個4人台嘅呢一個餐台同埋我哋嘅賭台嘅。咁入嚟先啦，就係到我哋嘅廚房位置。咁我哋嘅廚房位置咧係設計咗我哋嘅連接翻我哋嘅小陽台嘅。小陽台咧可以作為一個洗衣啦空間啦，同埋採光台用。好啦，依家咧我哋呢一個廚房咁都係採光都非常之好嘅。咁入嚟我哋客廳位置，客廳咧係做咗一個3米幾嘅呢個開間嘅，咁擺咗一個梳化啦，同埋我哋嘅電視櫃。咁睇落嚟咧呢個空間感都非常之闊嘅。咁對面咧係朝南嘅一個我哋嘅主陽台。依家咧我哋嘅睇我嘅景觀咧都係我哋嘅園林景嘅。咁啦，就入翻嚟我哋嘅呢個靜區先啦。靜區咧係設計咗3個房間同埋個衛生間嘅。咁樣我哋嘅衛生間咧係做一個乾濕分離呢個效果嘅。咁啦，我哋第一個房間亦都可以設計成我哋嘅書台啦，同埋一個書房嘅。咁咧第二個房間咧可以做我哋嘅小朋友房啦。第3個房間我哋嘅主人房做咗一個3邊落床朝向都係我哋南向，睇落去都係我哋一個園林景觀嘅。依家我哋重新梳理翻我哋呢間呢個所在嘅戶型啫。依家開發商咧就係10,888精裝現樓交付嘅，分別咧係我哋86方、88方嘅3房1廁，同埋我哋嘅105方3房2廁嘅。咁呢間咧首付款大概就月供5000蚊就可以攞低噶啦。咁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聯繫我睇房噶咯。有興趣嘅聯繫我睇房啦。